佢知啊，因為我一年嚟3次，唔知我點樣可以揾。我哋請董神父講幾句説話。係真係好開心啊！因為即係天主係即係通過我少少，即係話其實舉手之勞啦，即係愛羅馬開會嚟嘅。咁我細羅馬開會，咁係咪都要買機票啊？咁不如咧就花少少時間嚟英國見朋友啦。咁但係天主就通過我少少時間可以喺英國，即係將大家可以咁樣聚一聚咧嚇，我覺得好有意義嘅，即係我唔使付出太多嘅，咁但係大家難得唔係話成日都見到面啦嚇，咁通過呢個機緣啦，咁大家可以咁樣聚下嚇，咁我覺得好似天主都用我幫少少啦，喺大家喺海外，我又落咗馬嚟殺啊！咁希望將來多啲機會，咁啊希望佢哋多啲機會都聚下佢哋喺呢度。咁呢度聖堂如果有需要，我唔知你而家有 connection 可以。冇啦，我哋話董神父就嚟到就派入嚟㗎啦，搭你個黨㗎就。我幫到喺呢度咪盡量幫。最好兩個校章啦，上邊。慢慢睇上嘅，即係插溝線㗎咯喎。呢度係上次我嚟見到省會長，所以都有少少人脈喺度啦。有咩需要喺度聚會嘅，咁我可以幫下手。全靠你上次帶我哋嚟嘅。多謝董神父。好啊，聽你哋幾短先啦，嗱，完啦。OK。咁啊，林 Sir，我林 Sir，講兩句我要。佢叫我幾十條喎，即係唔同文字講咗佢啦。西班牙文都講埋。林 Sir 講兩句先。真係好慣，冇咩特別講，就係好似嗰樣講係好開心，因為阿 Nick 細佬咧。佢咧，佢喺加拿大過嚟嘅。佢話我聽，我喺加拿大都好多華人仔，不過 turn out 參加活動咧，就完全唔同呢度嘅。咁我哋的確係㗎。我哋咧係出名嘅，我記得開咗5台嘅酒席。咁我哋200幾人有5台，就起碼50個人啦。咁我1/5個人喺度㗎咯，係嘛？個玩者有一個喺呢度㗎咯，所以係一個非常非常上心落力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係有時間嘅話咧，多參加我哋活動。最緊就係咧，唔好有一個家庭嘅需求，即係完全唔會覺得係 lonely。好似我呢個年紀咧，應該係隱退咗好緊要。不過玩仔講咗我出嚟所以咧大家會有機會一齊咁見面。咁啊，希望出年我哋有多一次嘅機會，因為啱啱諗到咁好嘅場地冇晒，或者我哋開個音樂會添。希望最後一齊。OK，多謝各位。係啦，咁我就代表華人嘅救生會啦，再次多謝今日各位師弟啦，同埋你哋嘅屋企人啦，嚟支持呢個活動啦。咁其實咧即係得到阿神父嘅祝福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阿神父嚟呢度嘅行程咧，都有阿 Nick 啦，同埋 Dexter 嘅協助咁樣嘅。咁仲有咧，今次嘅活動咧，又有阿林 Sir 啦，配合大力推動我哋啦。
係啦，去舉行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仲要咧多謝翻咧，就係其實今次嘅活動咧，我哋有啲食物啊同埋飲品啦。其實喺我哋上一次嗰個音樂會嘅時候咧，有一啲星底嘅捐款入邊咧嘅剩餘嘅捐款咧，去贊助我哋今次嘅，所以今次陣間食完嗰啲先係。加咗成年嘅廚餘都咁樣，我食煎翻點算啊？廚餘都咁樣。係啦，咁所以咧都好多謝佢哋啦。我其實真係唔知邊位啊，不過即係好得到佢哋嘅慷慨解囊，所以到而家都仲有錢剩。係啦，仲有錢剩去用咁樣。咁啊，今日其實咧就係一個好輕鬆嘅星期日啦，所以大家今日我哋係亦都冇去籌備任何嘅節目嘅。咁但係咧有一啲師弟咧就話啊，幫我哋可以就下樂，等大家欣賞一下。咁所以今日大家最緊要就 enjoy relax， 聽下音樂。但係爭我琴手嘅，所以個琴係隨時可以衝過嚟。係啦，我哋即時招募。阿媽，慢少少咧。冇錯，Thank you。有經冇經，啱啱查完就多諗上。玩咩嘢？我唔知喎，借嘢啊！仲有外父媽咪，我啊執咗少少，啲內幕嚟嘅，正啦。